套直拳，one two high jab，擋到前面，黐實個牙頭喎，擋到前面 good，擋側邊，好大力㗎，好大力 good 直拳 good 就係咁咯。我教緊你 Samuel， 我教緊你 defence， 你保護自己 ，not fighting， 但係唔係淨係打拳先用啊！有啲人如果喺街 snap 你啊，喺學校攻擊你啊，然後未有老師在場啊，你可以做呢啲嘢走咯。你可以講，嘿，呢個撈真係可以咁樣噶嘛，don't do it again，你真係可以咁噶嘛。但係就唔喺度咁樣 snap 你嘅手，咪就係咁咯，低能咁咯。你而家就係咁咯，你都唔似識打拳嘅。如果有人喺街度 step 我唔會我打多連拳我會咁樣。即係咁啦。因為我會防守㗎嘛。即係如果有人喺街生，你跟住你學拳，我想問你學拳係做咩嘢先？